開到兩單差年，你睡眠中賺錢啊耶！正常啊，幾開心。瞓緊覺賺錢，仆街。啊！依家同阿查理啊，CC 啊，我喺香港屙督尿翻嚟啊！着住呢件全球第一件啊，100萬嘅衫啊！啊，幾單襯佢嗱，佢哋兩個真係情侶嚟嘅啫。好，拜拜，一陣見啊！唉，送翻咗佢哋去，晏啲翻嚟接佢哋。啊，又開心啊！兩個情侶又去拍拖啊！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精神。睇啲3支大碌香啊！幾間大碌㗎，一有時間翻去拜大佬，希望我呢件100萬戰衣大賣。呢件我紀念100日，100萬嘅戰衣出咗啦，哇，好撚正啊！100萬啊，指日可待。下邊購物車有我件衫啊，支持澳門 DC 啊，支持國內嘅原創，支持澳門嘅原創。OK，100萬指日可待，邊個我唔得啊？100萬，哇咁快，CC 同查理由香港度完蜜月翻嚟啦。啊！要佢哋一對情侶啊！哇！CC 成日見到我啦，查理又等我話幾撚型着住件，必須要等我啦！我去拜大佬啊！阿孫先啊，嚟啦！去拜大佬啊嘛！快啲，快啲！哎呀，阻住人哋啦！開唔開心？CC 屙完督尿翻嚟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開心啊！CC 話今晚有個香港朋友約咗佢請佢食飯，咁我同阿查理就不知廉恥地厚住面皮跟住去黐飲黐食啦。咁阿查理一見到 CC 嘅呢位香港朋友，哇係咁捉住佢係咁打卡，搞到幾唔好意思，人哋飯都未食就係咁要俾我哋打卡。係2000幾蚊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冇可能白飲白食㗎。所以我哋將呢件100萬戰衣送咗一件俾 CC 嘅朋友阿堂哥啦。啊！今日又有靚酒店瞓啊！CC 翻到嚟領會影星會啊！啊！邊啊？19嘟嘟啊！喺呢邊。哇！你哋今日着情侶衫喎！我呢有衫啊，個個有新禮物。情侶衫，哇！好型，好撚大啊！哇！鋪房嚟㗎。好撚大啊！哇！打關斗都得啦，真係打關斗。招牌動作啊！哇！開心啦！舒服晒。影星會係靚啲喎，好似係咪啊？呢個影星會一分錢一分貨啊！今日我哋300蚊住嘅，3嚿水就住影星會啦！啊！係咪食嘢？食飯！噔！哇！睇冇價錢牌先啊！價錢牌有咩飲？食麵！哇！薯片，有酒喎，係咪啊？酒要價錢牌啊！酒要錢。好，梗係有價錢牌嘅嘛。要錢。青島啤酒都要錢，58蚊你老味。飲支閪青島58蚊，入少啊你，唔撚啊！有冇啲一唔使錢啫？呢啲唔使錢嘅。就得水啊！喪飲啊你！唉，放飲水我哋睇下喺廁所有咩嘢啊？有咩嘢？出邊啲景，幾多？我隻燈睇唔到。廁所先咧，心安。哇！影星會大啲，哇！影星會有智能馬桶啊，有智能馬桶係咪？有智能馬桶啊，可以洗屎忽、洗你 BB 啊！跟住仲有哇，呢度仲有得坐添，明星會係冇嘅。哇！睇到哇，成個化妝間幾撚大，仲有喺浴缸。咩講嘢文嘅啫？浴缸都可以瞓一個人係咪？哇！喺度吹頭。啊！仲係最大心嘅。仲係個戴神。啲頭髮吹完之後都覺得型啲啊！屌，雖然我屋企幾個。你送俾我一個，有幾個咁犀利？呢度係影星會，影星會。當然之開哦，唔係啲咁深啦。女朋友，3嚿水有極奢華嘅享受，不過要等到咩啊？要等到凌晨2點鐘啊！深夜，不過唔緊要。
澳門訂房 call 我100萬，指日可待，精神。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衝擊黑粉，精神。